好，而家可以開始啦。咁咧就我而家要收起我嗰個咪。OK。OK，大家晚上好啊！去學下啲國內人講嗰啲嘢。咁咧就今晚咧，我哋係好開心地講咗一個係好正嘅話題，就係接地氣啦。咁呢個接地氣咧，就當然我唔想用我自己嘅觀點嘅角度去講。咁啊，最難得係咩咧？就係話阿 Dr. Jonathan Wright 佢都係非常之注重呢個接地氣。而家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呢個接地氣嘅內容咧，全部都係 Dr. Jonathan Wright 佢自己嘅觀點與睇法，同埋佢嘅經驗。最重要就係我哋上呢個系列嘅堂咧，我係要將阿 Dr. Jonathan Wright 嘅智慧咧發揮晒出嚟。咁因此咧就我哋立即開始嗱，接地氣呢個主題咧係非常，其實都唔係話新鮮嘅 topic 嚟㗎啦。其實接地氣呢個 topic 已經係眨下眼都好多年。咁啊，想當年我本來諗住抄翻我同阿陳太，我哋因為我哋而家住呢度咧，行3分鐘唔使就可以去到香港其中一個行山嘅熱點，係乜嘢咧？叫天梯。咁咧就想當年，我哋咧間唔中咧就用接地氣嘅方法，咁咧就一路踩上去天梯上面嗰度，話有豆腐花食，咁但係我就冇見到有啦嚇。咁咧就但係啲朋友話係有嘅。咁咧就即係咩意思咧？就話我哋赤腳啊，唔着鞋，就係 barefoot 咁咧一路踩上去，踩咗上去之後咧，跟住咧落翻嚟又係 barefoot 咧，當然係冇鞋着㗎啦咁。咁你會發覺到咧就係話，哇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唔一樣，係好正嘅感覺。咁咧就我最記得嗰次我哋去完天梯，跟住行翻落嚟，即係沿路行翻落嚟啫嘛。咁有班童子軍一路上緊嚟，哎呀有個肥仔乜幾好笑啊！我睇佢個樣咧，佢辛苦到咧，你知啦，即係都算係10零歲嗰啲童子軍咧。咁啊一路踩上嚟辛苦到咧，我喺度捧住佢肚笑，即係唔係笑人哋辛苦嘅嘢話，呢條咁嘅天梯咧，其實都即係幾考功夫。但係我哋想當年啊，有一個鄰居外籍女士，哇！你真係有時都唔明，佢哋啲體力始終咧，即係人鬼殊途，同我哋又唔同。佢每朝赤腳跑上天梯，跑翻落嚟，每日朝頭早都咁做，嚇親我哋，即係咁犀利。咁我相信，如果阿 Sharon 喺度嘅時候咧，就喺呢度附近住咧，我諗都或者好有可能每朝都係赤腳咁樣踩上去，都唔奇。咁啊 ，OK，好，咁我哋開始嗱，接地氣咧，阿 Dr. Jonathan Wright 話接地氣咧，其實我哋現代人咧都已經整下咧，漸漸地係好似同呢個大自然啊，同個宇宙失去咗個 connection。佢話想當年以前啲人咧，全部都係同大地接觸，咁咧就一切嘅起居飲食都係同個宇宙大地，我哋叫 Father Sky、Mother Earth， 天地父母互相共同咁樣去活着嘅。咁啊，但係現代人咧就好多嘢咧，整下一樣，整下一樣，整下一樣咧，我哋慢慢地就變咗同呢個宇宙就已經脫節啦，冇掛鈎啦。咁咧，我話人浮於事呢句咧，其實我話間粗咁講落去，但係佢表達出嚟嘅意思都係好似。點解咧？一陣我又會再同你講咧，但係講到嗰部分先講話
唔好啦，而家講埋啦，即係話我哋而家人啊，我現代人啊，我成日都講呢個比喻，我係人，我係着嘅鞋咧。如果你話我用英文講鞋咧，就 shoes， 但係傳統譯嘅中文咧就叫皮鞋。但係而家我哋着嘅咧，大部分都係膠鞋。咁啊，除咗一啲比較 formal 嘅場合，我哋會着皮鞋，着對靚啲嘅鞋。粗着啊，或者平時着咧就着膠鞋。咁啊，兩者之間咧個分別就大啦。咁因為咧，如果你係我哋係着親都係膠鞋、膠底鞋嘅話咧，呢個膠咧就會幫我哋身體呢個整體同個大地就隔開咗啦。因為膠唔係可以過到能量，唔係可以接觸到地氣，唔係能夠好似我哋過往着啲皮底嘅鞋。如果我哋着皮底嘅鞋咧，我哋去到邊度，我哋都接緊地氣。咁因此咧，我個人因為其實接地氣呢個 concept 對我嚟講已經幾廿年，咁咧就我就會覺得係話，若果我哋不斷都係着住啲膠鞋，去到邊都着住膠鞋，咁有時譬如話喺小紅書啊、喺 Facebook 啊、喺 YouTube 啊，見到啲大師啊教人哋練太極啊、氣功啊諸如此類，跟住佢哋着對好靚或者甚至乎新買嘅膠鞋，咁樣就教人哋練功咧，其實就已經撐咗一大橛去，因為唔接地氣，接唔到地氣，你企喺度站樁，同你着對草鞋或者着對皮鞋，同你着一對能夠接觸到地氣嘅鞋，哇！嗰個分別就大得好緊要。咁因此咧，呢度咧作為一個話題咧，打開個話題先啦。咁啊，我哋而家一個 slide 一個 slide 睇落去啦。咁啊，阿 Fanny 啊，啱啱 join 我哋啊，同埋有幾個朋友啱 join 我哋啊。咁咧就你要知道下，我呢度咧就介紹下 Dr. Jonathan Wright 少少介紹啦。咁啊，而阿 Dr. Jonathan Wright 最勁嘅一招就係想當年1992年嗰陣時，佢俾 FDA 咧大抄家，咁咧機關槍指住晒成個診所入邊啲人啊、病人啊、工作人員啊、護士啊、醫生啊，咁啊1、2、3抄晒佢哋所有啲嘢，因為 FDA 唔妥Dr. Jonathan Wright 用天然維他命幫人哋醫到咁多病，醫好翻咁多病。咁因此咧，呢個早2堂都有講噶啦。咁我哋呢度就唔再重述啦。咁我就等大家咧，你互相慢慢地咁去睇下個 PDF 入邊啲文字諸如此類啦。咁咧就自我介紹呢度就次次都講，因此呢度咧就唔使講交代過就算啦。咁呢個美國自然療法醫生喺香港，我嘅立場就係咁樣啦。咁大家都知啦。咁啊唔使講啦。咁我哋就1、2、3就進入去。Dr. Jonathan Wright 佢話我哋真係與地球失去咗聯繫啦。咁佢意思咧就話，你睇下以前啲人咧，或者係印第安人啊，或者係原住民啊，或者係總之以前我哋叫比較 original 嘅 human 咧，咁冇咁多陰謀去包圍住佢哋自己嘅咧，佢全部每一天每一晚活着嘅時候都係接緊地氣。咁啊，坐嘅地方啊，行嘅地方啊，全部冇阻隔。咁所以咧 even 我哋中國人呢邊，譬如話啲出家人啊，佢哋專係最出名，佢哋着佢嗰啲即係嗰啲草鞋啊，諸如此類話，草鞋肯定接地氣到咧出晒彩啦。咁跟住我哋知情嘅人士咧，就好似我自己咁啦。其實美國有一個網站，到而家仲運作緊嘅。咁呢個網站咧，我哋嗰陣時好早期嗰陣時咧，我就度腳訂做啲接地氣鞋。咁佢呢個接地氣鞋係點樣咧？佢一定嗰個底啊，嗰個皮個底咧，即係個底一定係皮嚟嘅，係羊皮嚟嘅。咁咧就好舒服嘅。咁我同阿陳太每人訂一對咧，第一次嗰陣時咁一收貨嗰陣時咧，只係一個普普通通一個郵包。輕得好緊要，我哋從來都冇諗住呢個郵包入邊係2對鞋喺度，因為佢唔係傳統嗰啲鞋，唔係話硬崩崩啊個鞋底啊成，佢全對鞋都係羊皮，好舒服，好柔軟，好輕，咁咧就着住平時出街啊咩成啊咁，
你都可以接到地氣。佢呢個咧係攞嚟出街啊、行山啊，或者喺郊外啊，好方便。但係當然呢啲咁天然嘅嘢咧，亦都有佢不方便之處。不方便之處係咩咧？佢好容易蝕晒個底，咁咧亦都好容易。若果萬一你踩住嗰個地方有水嘅，會比較跣啲。如果有觸電嘅，如果有漏電嘅，咁仲弊。咁因為接地氣啊嘛，咁啊地嗰啲電亦都會傳到上嚟你個身嗰度。咁因此膠鞋同皮鞋嘅分別喺呢方面咧，以方便嚟講咧，當然係膠鞋方便啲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要講究嘅話咧，一定係要講我哋着個鞋能夠 connect to the earth。咁因此咧有呢個睇法。咁啊長話短説，咁啊跟住咧就呢個接地氣嘅 concept 係邊位咧？就一位叫阿 Klein Ober 嘅美國人啊。咁咧佢就係從事呢個cable TV 嘅。咁啊因為佢做好多呢啲同啲電線有接觸嗰啲咧，佢對呢個電流啊、電線啊呢方面咧特別有 feel 啦，特別有感覺啦。咁但係你知唔知突然間佢一日咧，好似感受到宇宙嘅呼喚。佢話：咦，點解好多啲印第安人啊咩成，佢哋即係以前啊，佢哋都會赤腳咁行路。你知唔知赤腳行路咧？我哋叫呢個所謂接地氣嘅方法去行路咧，係對兩隻腳對個身體係好好嘅。我鼓勵你哋大家咧，有機會你都除咗對鞋，赤腳咁樣去接觸下，就算行石屎地都好，都係冇問題嘅，都係好嘅。咁咧就因此咧，譬如話有時有啲人啊話，佢有呢個腳趾外翻啊，或者係話佢自己有呢樣問題、嗰樣問題啊咁樣，佢只要多啲時間俾自己 barefoot， 即係話赤足咧。That's why 嗰陣時我同阿陳太已經做咗好長時間嘅。咁啊，我哋出省都係赤足㗎，唔着鞋㗎。咁但係咧，原來出邊嘅社會咧係頂你唔順㗎。如果你唔着鞋咧，佢哋入去嗰啲地方啊咩事咧，人哋覺得你哇你咩事啊？鞋都冇對好着，赤腳咁樣，哇幾唔衞生啊，幾唔方便啊，咁諸如此類，有好多呢啲睇法㗎。咁因此咧就整多兩整，我哋都係就停止咗 barefoot 啦。咁咧好多年前嗰陣時，因為我係其中一個佛教嘅皈依師傅，就係虛雲老和尚嘅芙蓉山上邊虛雲和尚紀念堂嘅濟平法師。有好多年前咧，濟平法師邀請咗泰國一班赤腳大師啊嚟香港。佢哋真係赤腳嘅喎，啲泰國嘅僧人啊，僧侶團，哇幾廿人個個赤足。咁咧我哋嗰陣時咧就接待佢啊，又帶佢去呢個銅鑼灣啊呢樣嗰陣，哇啲人個個咧就睇見咧就好似哇你啲咩人嚟㗎，全部都唔着鞋嘅咁。咁咧就呢個都係有啲因緣喺度。咁咧到而家今時今日啊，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好似我哋咁癲，要唔着鞋走去市區嗰度走幾個 round 嘅話咧，你都一樣會接受到呢啲咁嘅冷漠嘅態度啊，或者抗拒嘅態度啊睇你㗎。咁咧就而家喺外國咧，美國我 connect 住嗰班赤腳嗰班人咧，佢哋去到邊都係俾人排斥㗎，因為佢去到邊佢都唔着鞋。咁咧就好得意咯，呢個係一個 way of life，即係我都會鼓勵你試下。咁咧嗱，講到呢度咧，我諗起乜嘢我就講啦嗱，因為呢啲PowerPoint 入邊呢啲文字嗰啲，既然有文字喺度咧，咁我等你慢慢去自己開個 PDF 嚟睇。咁我而家諗起乜嘢咧，我就會跟住呢啲主題咧，去咁樣用個活生生嘅 interacting 嘅方式同你互動會比較好啲。咁嗱，講起呢度咧就係話有點講啊？赤腳呢回事咧，你知唔知？如果你諗起赤腳話咧，如果踩到玻璃咁點算啊？咁我哋有一個睇法喎，好奇怪。嗰陣時我哋都拗咗好耐，我同外國啲人啊，佢哋個個都咁講。但係我都整下我都相信係真實。係咩咧？就話佢話如果你踩咗落玻璃嗰度咧，你隻腳唔會因為咁而損咗嘅喎。你就算踩到粒玻璃嗰度，最多咪黐住粒玻璃咁，你掹翻佢咧，你腳唔會損嘅喎。好奇怪！我觀察咗好多次，我自己都試過
真係唔會損嘅。不過你當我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體會或者睇法。如果你哋赤足嘗試下行嗰陣時咧，都係要小心啲，明係有玻璃就唔好踩落去啦。咁咧就我想講咧就話，如果你哋成日都即係坐長途機啊，成日都出門啊，尤其是去譬如美國啊、歐洲啊呢啲地方坐好耐飛機，你坐完之後咧，我哋咪話有 jet lag 呢回事嘅，係咪？咁咧原來咧點樣去最有效可以處理到 jet lag 咧？就係當你到咗步之後，喺適當嘅情況之下，你唔着鞋，就咁赤腳喺一啲大地屬土嘅物質嘅地上邊，一踩隻腳落去，嗰一秒鐘你一踩隻腳落去，你喺個飛機入邊嗰啲全部 trap 晒喺你嘅身體上邊嘅dirty electricity 啊，或者係你個所謂正離子啊嗰啲全部累積晒喺身上，你只要你The moment 你嘅腳一接觸呢個大地 Mother Earth， 你成身立即離子交替，最唔健康嗰啲正離子就俾成個宇宙大地嘅負離子，嘣一聲立即交換咗。咁你呢個通常我哋點解會有 jet lag 咧？就係因為喺個飛機入邊 trap 咗好耐，有好多嗰啲我哋叫污糟嘅電啊 ，dirty electricity， 或者嗰啲所謂正離子累積晒喺身上，咁因此咧先搞到自己嘅身體好似好大負荷咁樣，因此先瞓唔到覺啊嘛。咁啊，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咧，一接觸呢個大地咧，十居其九你都會好快脆立即係冇咗呢個 jet lag 嘅影響嘅。咁因此咧嗱，呢度咧阿 Dr. Jonathan Wright 就話啦嚇，人類開始嗰陣時候即係諸如此類，而家我哋着啲塑膠鞋啦。咁咧係完完全全同個地球咧微妙嘅能量咧隔絕咗嘅，咁咧因此咧就提倡呢個Klein Ober 就開始體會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咁佢就話鼓勵人哋赤腳啦咁樣，咁啊原來咧當你赤腳嗰陣時，你會將身體入邊嘅所謂炎症啊或者發炎嗰種 condition 咧係可以好有效地處理到嘅，咁因此咧其實。呢個亦都唔係，佢話呢個概念咧，亦都唔係開始於呢個 Klein Ober， 而係話其實喺歐洲傳統以來，或者一啲原居民，或者即係啲土著，所有佢哋嘅生活條件之中，係包括咗根本人哋都唔着鞋 all along 佢哋係赤腳，咁因此咧就係有啲咁嘅所謂簡簡單單嘅歷史嘅。咁啊嗱，我哋人生咧。我最中意Dr. Jonathan Wright 係咩？就係因為佢同我咧就好共振啊，能量共振，即係大家個口徑咧都係一樣，講嘢嘅方式係一樣。佢話我哋嘅生命係一個電子系統嚟嘅，我不嬲都係同大家分享就話，我哋人體咧係一個電子系統嚟，係一個 electronic 嘅 system， 咁咧就唔係 chemical 嘅 system。咁因此咧，我哋人咧，尤其是講到呢個電子嘅系統咧，電子咧就同啲即係離子，譬如話負離子，同埋幫啲所謂嘅地氣，幫我哋成身係特別有關係。咁佢呢度咁講咧，就話成個地球都係由電子去維持，人體嘅電壓嘅 voltage 亦都係電子去支持。呢樣嘢咧就已經存在咗呢個幾十萬年嘅事實嚟㗎啦。咁眾所周知咧就話，當我哋個電子系統，譬如話我哋一開咗個電話，一撻掣，立即有效，立即有得用。人體都係一樣。如果我哋想要去改變我哋自己，用電子嘅方法係最快脆，唔係 chemical， 唔係 chemistry。電子咧係呢個。即係 electronic， 咁呢個所謂嘅 chemical 咧，that's why 點解我不嬲都認為所謂現代醫學啲西醫用親嘅大部分係咩咧？就係 chemical 嘅 drugs， 用親都係化學藥物。佢哋嘗試用個化學藥物去矯正或者改變我哋作為一個整體嘅電子系統咧，其實風馬牛都不相及，雖然有少少嘅關係。咁Dr. Jonathan Wright 就話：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哋想
bio 嗰陣時 biology 嗰堂嗰陣時，咁我哋就知道哦，原來咧個身體咧就有呢啲神經系統去傳遞啲信息啊，或者咩性啊咁。但係當我哋上呢個 chemistry 嗰陣時咧，化學嗰陣時咧，咁我哋知道原來化學反應咧，原來都係電子交換嘅。咁好啦，當我哋再深啲嗰陣時，去讀呢個 biochemistry 嘅時候咧，我哋先至知道原來所有呢啲生化嘅反應都係電子交換啊！嗱，講英文咧比較更加易接受啲。All biochemical 嘅 reactions 係 electron 嘅 exchanges。咁所以咧但係佢話我哋喺學校冇學過嘅一樣嘢咧係乜嘢咧？就話原來身體如果有病或者受傷嘅話咧，會係導致到我哋電子失衡或者缺陷，即係話我哋啲 electron 係受損害，係受到影響，唔得整體，唔得平衡。但係我哋亦都係要知道 A 等於 B 等於 A 嘅情況之下，原來係透過我哋提供翻啱嘅電子信息俾我哋嘅身體咧，就可以糾正到啲缺陷，同埋甚至乎維持到或者恢復到健康。嗱，大家呢幾個重點嚟㗎嚇。OK， 咁因此咧就點解我哋要講接地氣？點解要搞咁多呢啲嘢咧？就大家一定要基於呢個大前提，就係話我哋嘅身體，我哋人全部都係電子系統嚟嘅。OK， 咁因此咧就乜嘢嘢都係由電子系統上邊去着手就得㗎啦。咁因此最接近我哋最近身嘅咩電子咧，就係呢個能量，大地嘅能量同我哋人身嘅能量互相之間點樣共振，呢個咧就係最重要嘅。OK， 咁咧。咁佢哋嗱 Dr. Jonathan Wright 啊，同埋好多呢啲科學家們咧，當Mr. Kleinober 佢開始咗講緊 earthing 或者叫 grounding 嘅神奇嘅好處之後咧，好多科學家都同埋醫生都係根據住呢啲咁嘅方式咧去做研究，做咗好多唔同嘅研究啊。Dr. Jonathan Wright 喺呢度都講咗幾個唔同嘅佢哋啲實驗啊、研究啊嗰啲，你哋慢慢睇啦。咁咧，至少係講咗咩咧？就話佢哋啲科學家比較即係踏實啲，佢哋想去研究下喺乜嘢嘅條件或者環境之下，人係可以 connect to 成個宇宙大地嘅 energy 咧。咁因此咧，人瞓覺就佔咗好多個鐘頭，一日1/3嘅時間都係喺度瞓覺。咁因此咧，就話喺度。乜嘢物料令到我哋啲床褥啊，或者係點樣令到我哋瞓緊覺嗰時會唔會接到地氣啊？咁因此咧，嗰陣時佢哋已經係用緊一啲，譬如話一啲床墊有啲咩導電嘅碳纖維做嘅，咁咧呢啲咧就會可以傳到啲 earth 嘅 energy 上嚟啦。咁佢嘗試睇下，如果啲有人有唔舒服啊，有肌肉骨骼或者關節嘅唔舒服啊、痛症啊，咁咧就攞嚟做下啲實驗咁樣。咁發現到咧，原來咧就若果佢哋用嘅物料係啱嘅話咧，嗰啲人嘅症狀得以好大幅度地舒緩，同埋咧甚至乎可以整下咧冇晒痛症，冇晒呢啲問題。呼吸嘅狀態同埋血壓都得以改善。因此咧一個所謂生物生理學家，其實呢個係 Dr. James Osman 咧。就研究就接觸Mr. 呢個 Kleinober， 咁咧就係研究究竟我哋喺處理人類嘅慢性疾病嗰陣時，會唔會能夠用得着呢樣嘢咧？咁咧 Dr. Jonathan Wright 就特別去聲明，我哋呢個星球咧係電子嘅來源嚟嘅，即係話我成個宇宙啊都係電子構造嘅。係能夠非常微妙嘅能量流，睇下能唔能夠去令到我哋或者所有啲生命體係能夠受惠。咁因此咧就好多個科學嘅研究啊，咁咧佢哋喺度一路做緊好多觀察啊咁樣。咁因此咧就亦都係頭先好似咁講啦，佢係發現到接地氣可以促進健康嘅心率。研究顯示啊，經過一連串嘅研究就發現到個心率嘅跳動啊，慢性發炎嘅情況啊，
即係個身體唔舒服啊、疼痛啊，改善睡眠啊，甚至乎稀釋我哋嘅血液，呢啲咁嘅舉動咧係點樣可以得到咧？就簡單到例如 barefoot 赤腳在戶外嘅地球上行走啊，即係喺個大地上邊赤腳行走，你就能夠完全接到地氣啦咁樣。咁咧，如果你喺室內入邊咧，你都需要盡量令到啲條件係咩條件咧？係呢個你個地板係咪屬於一啲我哋叫 conducive 嘅物料？乜嘢係 conducive？乜嘢係唔係 conducive 咧？就係話，若果你個地板，我哋講地板啊，如果你個 floor，你個地下係用磚啊，係用啲屬 earth 嘅物料去做嘅咧 ，guarantee 可以接到地氣。不管你係66樓以上都好 ，guarantee 可以接到地氣，因為第一幾高嘅大廈嘅樓層都有水線噶嘛。而呢啲水線係搭通晒，一定要搭到落地下噶嘛。咁因此就基於呢啲水線咧，呢啲全部 conducive 嘅 material 咧，就可以令到只要你喺室內，你唔着鞋，或者你着嗰啲唔係膠鞋，唔係啲毛毛鞋，唔係唔係嗰啲絕緣體嘅鞋，咁你就可以接到地氣噶啦。咁因此除鞋就最簡單啦，但係大家要記住，我成日都 remind 大家，當你唔着鞋嗰陣時係個地下咧會好跣嘅喎 ，OK？不管室內室外都好，就要小心跣喎。咁啊，仲有咧，而家我哋講緊呢啲咧係西方學者研究接地氣嘅觀點與角度，但係佢哋咧就唔知道我哋中醫學入邊有風寒暑濕燥火呢幾個關係，因此我同阿陳太停止咗赤腳嘅原因之一咧，係一個最大嘅原因咧，就係當冬天嚟嗰陣時咧，你赤住個腳去接觸大地咧，係 on the one hand 你係真係接到地氣 ，but on the other 咧，你仲接埋啲寒氣喎，咁呢下嘢咧就我就唔中意啦，因為如果能夠接到地氣當然好啦，但係你個地下咁凍嘅情況之下，你咁樣去接觸個寒氣咧，嗰啲寒氣再加埋啲濕氣喺呢個身體入邊咧，根據住中醫學嘅養生嘅原則咧，呢啲好難去排除咗出嚟嘅。咁因此咧就諗一諗，加減諗下都係冇啦。咁咧我哋都係着對 grounding 鞋就算啦。咁因此咧就我就喺屋企入邊咧，不過我唔好意思而家掹對鞋俾你睇啊，因為我而家都係着緊對 grounding 鞋嘅。我呢個 grounding 鞋咧就我已經做咗第二對，因為實在好超級簡單，咁嘅運用好好。咁因此咧就，但係你哋又唔需要，我覺得我點解我冇列低嗰個美國嗰個網站俾你咧？因為我做呢啲 grounding 鞋咧1000幾蚊對，咁咧就，但係我覺得又唔需要，係咩咧？就係話我哋喺香港呢度都好多時會揾到一啲鞋咧，佢真係用皮底去做，又唔係即係對都係着住去飲嗰啲咁唔方便嗰啲咧。咁如果你能夠揾到，只要佢係皮嘅底去做咧，就已經合乎要求。況且而家咧仲有啲做生意嘅人咧好叻㗎啦，咁咧佢哋就做啲鞋咧喺個鞋底嗰度開一個窿，咁啊擺一啲 conducive 嘅 material，譬如話金屬啊咩剩落去，咁一擺咗啲落去，一接到個地氣嘅話咧，咁成個腳板亦都係受到呢個地氣嘅灌輸。咁因此咧，亦都能夠一路行緊路，一路着住呢對鞋嗰陣時，都能夠接到地氣啦。咁阿 Dr. Jonathan Wright，因為佢係好接觸好多呢啲自然嘅醫學啦。咁當然中醫嘅經絡穴位，佢哋都會識啲嘅。咁尤其是佢最主要咧，佢就話好似嘅人體嘅腳板底嗰度，佢話 K1 呢個腎經。第一個最重要嘅穴位係咩？湧泉穴。佢話湧泉穴就喺個腳底。佢話如果我哋能夠俾呢個湧泉穴接觸到個大地嘅地氣，哇！嗰啲地氣咧就會灌輸我哋全身
因此對好多身體嘅問題咧都會係有幫助嘅。咁後尾佢哋證實做研究，做嚟做去，到後尾真係發現到原來湧泉穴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屬於腎經嘅穴位，因此咧就用佢嚟接到地氣就正啦。咁因此嗰啲接地氣鞋專登開個窿嗰啲咁亦都會盡量接近到呢個湧泉穴嘅位置。咁咧就因此着住呢啲鞋嘅人咧，就能夠比較大規模地可以喺日常生活之中都能夠接到地氣。呢啲係啲叻人大家集思廣益，就係話所有啲叻人加埋一齊，你又叻呢塊，我又叻呢塊，咁因此咧就造就到好多方便到我哋日常生活嘅法門。咁因此咧呢啲係全部都好嘢嚟嘅。咁咧就我想當年都買唔少呢啲接地氣嘅產品佢啱啱開始盛行嗰陣時咧，咁咧就呢啲接地氣嘅產品我全部覺得好叻㗎，真係好簡單又叻。點解咧？呢啲接地氣嘅產品，譬如話有床墊有枕頭即係冚住個枕頭㗎，有呢個直係橫跨嗰張牀嘅闊度一塊嘅，好似好簡單唔係覆蓋咁多面積，只要你瞓緊覺嗰陣時，你嘅皮膚一接觸到佢呢個物料嘅時候咧，佢呢個物料咧就有個掣，個掣咧就插落埲牆個電掣嗰度嘅。咁大家見到咧就哇，會唔會過電㗎？咁梗係唔會過電啦，因為佢冇過電嘅架構喺度，只係會能夠佢呢個掣插咗落去咧，就同你 connect 到嗰個水線。一 connect 到個水線嘅時候咧，咁我哋瞓緊覺，我哋有皮膚任何一部分一接觸到佢，咁我哋就一路都瞓緊覺喺度接緊地氣。其實呢個好嘢嚟㗎，非常好嘅。咁因此咧就又簡單，但係你知啦，呢啲我又叫做玩具，又叫做工具。呢個一係就 toys， 一係就 tools。咁咧就玩到咁上下，又結果又玩第二樣嘢㗎啦嘛。咁諸如此類啦。咁因此咧就發現到佢哋話，當身體有某個發炎或者受傷咁白血球會釋放啲物體出嚟呢啲叫做活性氧咁咧就去幫助個傷口愈合嘅。但係呢啲活性氧能唔能夠控制到個發炎或者係點樣咧？如果控制到就好啦，控制唔到咧，始終都係慢性發炎。而呢啲所謂抗氧化劑，通常係點樣叫抗氧化劑咧？有啲抗氧化劑咧，就係用嚟去阻止發炎嘅進度嘅，即係唔好令到佢繼續 getting worse， 繼續發炎落去。而抗氧化劑一存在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呢啲咁嘅炎症就消失啦。咁呢個所謂抗氧化劑呢個名稱咧，佢話原來佢最真實咁樣講係咩咧？就係話佢係阻咗呢個電子流失嘅現象。OK， 咁因此咧就呢個抗氧化劑係攞嚟去幫助我哋嘅身體成功地做到一啲電子交換，一係就俾，一係就攞走，令到我哋身體需要嘅最重要嘅電子信息收到嘅時候，就能夠產生健康嘅作用啦。咁因此佢話所有嘅反應都係涉及電子嘅，而抗氧化劑應該叫做乜嘢咧？叫電子交換調節劑，或者叫電子狀態正常化劑咁樣。咁講起抗氧化劑，大部分喺好多好天然嘅食物上面都有嘅。咁我列咗出嚟有呢啲好多係人都知道佢係健康嘅食物啦。咁丁香大豆嗱，大豆一定要有機唔係呢個 artificial 改變基因嗰啲大豆，杏仁beetroot kale 嗰啲咁咧就 berries 嗰啲。咁肉桂朱古力呢啲全部都係非常有效嘅抗氧化劑，而呢啲抗氧化劑可以提供電子信息交換，令到啲發炎嘅地方就開始產生呢個愈合，呢個就開始嘅階段嚟嘅。咁因此咧，
講嚟講去唔怕沉，就係話每朝一杯防彈咖啡，入邊又有 cacao 就係真正嘅朱古力。我嗰杯防彈咖啡，我一定會加啲 cinnamon 落去，又加啲生牛油落去。如是者沖起上嚟飲，就係最好嘅抗氧化劑嘅吸收，同埋受到最好嘅電子交換嘅條件。咁因此咧，就大家可以細細地論下呢啲文字，你會了解到電子信息對身體幾咁重要。咁咧嗱，咁呢啲接地氣能夠令到個身體接收到好多健康嘅電子信息，同埋健康嘅抗氧化劑嘅方面咧嘅應用嘅層面亦都好多嘅。OK， 咁你可以即係話，不管係張床啊，或者佢哋用啲鐵片啊，嗰陣時佢用鐵片，梗係我而家講緊嘅鐵片啊，唔係 light wave 啦嚇。light wave 咧，我話俾你聽，我覺得佢都係用啲我英文叫 intrinsic 嘅 information 去俾身體產生一個電子嘅交換，去產生咁好嘅療效。咁因此咧，就大家慢慢去睇下呢啲文章，嗰啲學者啊、啲科學家，真係用盡心思啊！不如我整個呢個所謂 Faraday cage 呢個法拉第籠嘅籠啊，所謂咩籠咧？就特別建造用啲混凝土啊，特別建造，跟住揾啲做實驗嘅白老鼠仔，即係人啊嚇，唔係白老鼠，係人啊。咁咧就去入邊，跟住咧就瞓一日咧，至少瞓7至8個小時喺入邊。咁啊睇佢身體好多呢個 bio data 嗰啲身體嘅指數係點樣。咁因此咧攞嚟量度 before and after 對身體最重要嘅元素有啲乜嘢嘅之前同之後嘅分別。咁大家睇下 even 連糖尿病患者啊，我接觸咗地氣之後，個血糖嘅程度都減低。呢個譬如話甲狀腺啊、新陳代謝嘅失調啊、胰島素啊，當然你糖尿病嗰啲骨質疏鬆啊咩成被發現，當接地氣之後咧，呢啲全部調向一個最好嘅狀態。咁因此咧就佢哋呢啲學者唔做呢啲實驗出嚟咧，我哋個個都話赤腳啊、接地氣啊、咩諸如此類啦咁其實佢哋做咗呢啲實驗出嚟俾我哋睇到咧，我哋真係好多謝佢哋用啲咁實質嘅數據，直情係指明出嚟俾我哋知道接地氣有幾好。OK， 咁咧就當然啦，我哋成日都講話太空人去完太空翻嚟嗰陣時，啲骨質全部鬆晒。咁第一時間佢要做咩咧？佢哋要接翻地氣咯。第一時間就要 grounding 啦。咁啊 grounding 咧就當然佢哋唔會喺太空一落嚟咧，叫佢立即除咗對鞋，或者擺佢落地下瞓喺度，等佢接觸大地咁咧。佢哋當然係用科技啦。而呢啲科技咧我非常榮幸地，我哋身邊嘅朋友們個個都係用緊呢個科技。咁啊，因此咧，大家你知道嘛？一陣先講。即係我哋已經係好有福地咧，用緊呢啲咁好嘅科技嘅嘢。我哋咧就點講咧？就真係冷手就執個熱煎堆。啲研究人員搏命去研究，我哋只要撻一撻個掣，咁啊買咗翻嚟，咁咧就喺屋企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個好重要，好重要。咁而家今日咧，你睇文字咧，就了解下接地氣嘅原理。個比較學者派嘅了解下點解佢呢度咁樣嗰度咁樣。譬如話佢話接地氣可以改善血液嘅流動，點解改善血液嘅流動咧？咁啊佢話如果個人嘅血咧係好黏黏啊，好雕州啊，即係好結啊，係用嘅結啊最好啦。咩突然間又唔知國語嘅表達方式呢樣佢咁咧就，如果啲血係好結咧，咁啊心臟病啊、中風啊、其他心血管嘅疾病啊都會增加啦個比率。咁咧就，但係大家一定要知道，就話原來所有紅血球嘅表面咧都係帶咗啲某個程度嘅
voltage 嘅電荷。咁咧Dr. Jonathan Wright 呢度解釋得好清楚啦。如果你哋大家想知道點解啲血又會結一陣又話嗰啲咩電又會點樣諸如此類，咁你睇下呢度就知啦。佢解釋得好清楚。如果你紅血球上邊嘅 voltage 多嘅時候，你嘅血液就會變稀；如果少嘅時候，血液就會黏黏，就會結。若果一個紅血球之中結與唔結係同佢個電荷互相有關，而電荷咧，但係大家正嘅電荷同負嘅電荷咧就會互相排斥或者互相吸引。咁喺當你個電荷較弱嘅時候咧，排斥嘅作用亦都會較弱。咁咧令到啲紅血球咧更加容易聚集，即係黏埋一齊。個電荷越強嘅時候咧，排斥力越大，細胞就唔會咁容易凝結，黏度更低，血流咧就得到更加改善。所以而家出邊賣好多呢啲營養品營養工具嗰啲咧，就會話我同你做一個活血嘅觀察咁攞你一滴血擺落個 live blood 嘅顯微鏡嗰度睇下啲血液係咪好自由地游動或者係好黏黏咁跟住咧佢話你一食咗我呢個維他命咧，跟住再睇翻咧，立即已經唔同晒。其實我覺得呢啲咧有少少嘅 gimmick。你知唔知我想當年學呢個 live blood 嘅顯微鏡呢個科技，我係去德國學，德國最勁嗰個自然療法醫生，我都邀請過佢嚟香港，咁我仲接待過佢。我德國嗰陣時咧，就佢接待我喺佢屋企過夜，咁咧佢又將佢所有嘅心得係咁教我，係咁教我，係咁教我。咁但係點解我翻到香港冇用咧？第一，如果做呢個方式同人哋去做呢個觀察咧，你係要滴人哋一滴血，我又唔中意咁樣做。咁咧就唔想俾任何空間人哋去話你做咩要吉人哋攞血咩成嗰啲。咁咧就另外一個情況咧，就因為我玩開身心靈嘅能量嘅 energy， 你知唔知有好多無形嘅嘢咧？只要你一做咗，你一用啱嘅 energy 咧，你嗰啲血就立即可以由好黏黏，立即變成好自由流動，係唔需要用咁多咁複雜咁呢樣嘅嘢。咁因此我覺得用呢樣嘢去吸引人哋咧，有點而堅明，我就唔中意做啲咁嘅方式。咁咧即係老實講句，如果你血液黏黏，你做一做我所謂嘅九式 tapping， 你 tapping 完一個 cycle， 好有可能你血液立即已經唔黏黏。仲有好多，或者你做個盒子呼吸，做翻幾個回合嘅盒子呼吸，啲血液嘅流暢度大升。咁因此咧就唔需要搞咁多嘅咁複雜嘅嘢，因為成個宇宙入邊最重要嘅咧就係話，因為我哋嘅身體同個宇宙之間嘅溝通係電子信息咧，好多時我哋人生入邊嘅嘢最簡單嘅嘢係最好嘅，一個信息就搞掂。而家你知唔知？如果講量子物理學，講德國醫學，我哋全部講 information， 冇人講話我醫病咁，冇啊！我哋就話我哋去做一啲 information 嘅 balancing，或者我哋係用啱嘅 information transfer 落去我哋嘅身體上面就搞掂。所有最高境界嘅德國科學家、德國醫生，全部同你講 information。冇人同你講話咩病呢啲已經 out 㗎啦，依樣喺九運入邊嚟講仲 out 得緊要。咁咧因此咧咁大家但係呢個學習都要知道嗱，呢個 theta 呢個電位係點樣，同你嘅血液嘅流動嘅關係係點樣，諸如此類嘅做呢啲研究觀察用啲 TENS 嘅儀器嗰啲，你喺淘寶可以好買到好多呢啲 TENS 嘅儀器。但係啲 TENS 嘅儀器咧就好比較係表面化啲嘅，啲功能咧未達到我認為一個幫人哋做治療嘅儀器個水平，因此咧我好少去睇得上眼有任何呢啲 TENS 嘅儀器。我哋玩嗰啲嘢比較更加有智慧啲。咁 anyway 呢個大家睇下呢個信息咁就得㗎啦。咁咧好啦，跟住再做實驗。
就話睇下，呢個接咗地氣之後，瞓覺會唔會好啲啊？會唔會瞓醒覺之後個狀態好啲啊？諸如此類啊。咁其實好肯定係 confirm，就係話只要你有接地氣咧，你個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大家各就各位，各司其職。咁因此咧，要瞓覺嗰陣時就會瞓覺，要興奮嗰陣時就會興奮。咁因此呢個先係能夠真真正正產生到我哋人應該要產生嘅功能。咁因此呢個 fight or flight 嘅功能狀態，亦都係 depend on 接地氣有冇接地氣呢個條件上面。咁咧仲有就話，譬如我跑馬拉松啊，或者個身體舉完之後有疼痛啊，有酸痛啊，原來用接地氣嘅方式，好快脆就將呢啲咁嘅疼痛或者個身體回氣嘅能力嘅程度大增。咁因此咧就大家睇下嗰啲研究你就知道。咁啊接地氣，因此就話講嚟講去，Doctor 佢唔係 Doctor Clint Ober 佢就話其實接地氣好簡單，你只要赤腳喺啲屬土嘅物料嘅 material 上面行，接觸到，或者你平時做嘢，即係當然如果你返 office，你冇理由除咗對鞋咁樣，就算你 office 係啲磚地都好咧，你冇理由除咗鞋咁啦嚇。咁咧，但係我亦都做過好多觀察咧，就話着住啲襪一樣可以接到地氣，咁就唔需要真係要赤足咁樣去接。而我哋嗰陣時根據住Clint Ober 嗰間公司咧，佢提議我哋買啲 meter 啊，買啲諸如此類翻嚟去睇下，去研究下乜嘢物料可以接到地氣，乜嘢物料接唔到地氣。咁因此我嗰時做過一輪嘅觀察，咁咧就發現到原來着襪都仲可以接到地氣嘅喎。咁因此咧就唔需要下下都要除咗鞋。咁但係佢而家就話，只要你每日赤腳行，唔使30至40分鐘，1分鐘你一接觸就立即已經接地氣。只不過你睇下接到地氣呢個所謂嘅能量，所謂呢個電子嘅信息會唔會咁快脆立即去到你頭殼頂咁解？咁因此咧就佢話而家有好多啲鞋底啊，用可以啱嘅材料可以做嘅鞋啊，個涼鞋啊，咁已經可以做到呢樣嘢。咁譬如坐喺地下啦，坐喺地下你都接地氣。如果坐凳嘅話咧，兩隻腳就要踏地啦。如果瞓喺地上面嘅，揾啲天然嘅纖維嘅被單啊，成日一樣可以接到地氣。咁咧就唔好，佢話如果你到沙灘，梗係唔好就坐喺呢個沙灘椅上邊咧，就瞓喺沙灘上邊，同埋揾塊毛巾啊鋪住喺啲沙上面，你瞓落去一樣接地。其實接地氣最好嘅場合咧係沙灘，啲沙肯定接地氣，你肯定係赤腳。如果你踩落咗水嗰度，仲更加接地氣。咁因此咧，加埋有太陽曬住你，有維他命 D， 呢個去沙灘呢個係非常健康嘅舉動。咁如果喺沙灘入邊嗰啲海水游水嘅話，仲更加好。所以人咧好多時好奇怪地去完沙灘之後咧，心情零舍好啲嘅，狀態零舍好啲。但係沙灘就係沙灘話，唔係泳池喎。泳池嗰啲水又另外一回事。雖然泳池啲水仍然可以令到你可以接到地氣，但係泳池同個沙灘兩者真係天淵之別。咁咧就好似佢話而家仲有更加多嘅科技啦，接地氣鞋啊，接地氣床單啊，接地氣嘅床墊啊，接地氣嘅地氈啊，甚至乎嗰陣時我買好多接地氣，我擺個 keyboard 就喺個接地氣嗰塊被上邊啊。咁嗰塊被搭住個電掣，搭咗落個水線嗰度。咁因此我哋用緊電腦嗰陣時，一樣都可以接到地氣啊，好多嘢㗎啦。其實咁因此咧，就大家睇下就自己方便用啲乜嘢，盡量都能夠接到地氣。呢個咧係最好嘅保健同埋令到自己養生長壽嘅一個方法嚟嘅。咁因此咧，我就好開心地雖然我每次都係講緊呢個高科技養生鐵三角，呢個玉米胚芽粉喺頭先我哋講緊
佢抗氧化個功能上面咧，係我近年來揾到最好嘅一種營養品，天然營養品，玉米胚芽粉。佢將身體入邊啲發炎嘅條件、自由基全部有佢呢個 SOD 出現嘅時候，佢會能夠將呢啲咁嘅負面嘅條件轉成水同埋氧氣，咁因此冇得輸啊 ，sure win 啊！我鼓勵大家都要食下呢個。咁咧就咁當然佢有幾種啦，而家我呢幾種我都有食。咁啊綠色嗰隻咧就玉米胚芽粉啦，藍色呢隻咧就骨膠原，紅色呢隻咧骨膠原蛋白肽，三種都係超級正嘅 quality， 又平又正嘅 supplement， 令到我哋喺抗氧化上面能夠產生最好嘅能量信息俾個身體。咁跟住呢個仲緊要，呢個就係我咁開心地，我哋講接地氣啊，我哋有呢個高科技接地氣機咧，就已經真係 sure win， 因為兩隻腳擺落去呢部機上面開掣，佢會產生呢個 PEMF 嘅 energy 喺你嘅腳底一路 send 上嚟俾你全身穴位經絡，令到你嘅體温提升幾度，令到你成身吸滿晒最好嘅正能量，令到你有 PEMF 嘅科技去修補翻你全身，令到你同時會接收到 terahertz 呢個太赫茲嘅治愈嘅 frequency。因此咧，我每朝一起身就做20分鐘呢個，咁就搞掂啦。咁我就唔需要再理會接唔接地氣啊咩成，因為一個朝頭早嗰20分鐘咧，接好晒所有咁好嘅天地嘅正氣。咁因此咧就鼓勵你大家去，如果未有呢部機嘅話，考慮下。咁咧就 Light Wave 貼片呢個咧，亦都係量子嘅信息，令到我哋嘅身體入邊有晒最好嘅電子嘅信息，令到我嘅細胞 do accordingly， 根據住我要貼 X39，令到我自己啲幹細胞更加豐盛喺我身體入邊嘅，咁呢個就搞掂。仲有好多功能性嘅用途，呢啲貼片我見過嗰啲成功嘅案例係多到咧，我都好讚歎，呢就非常好嘅產品嚟嘅。老實講句，呢三樣我 so call 高科技養生鐵三角，真係你用晒三樣天下無敵，你用一樣都天下無敵嘅。咁因此咧就講到呢度咧，又完成咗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咁想請問下大家，聽完之後有啲咩我要補充呢？接地氣係好嘢嚟㗎，你一定要將佢融入咗你自己每一日嘅生命入邊，行住坐臥能夠做到幾多做幾多。咁因此咧就，譬如話有時你買嗰啲鞋咧，就未必下下都係要買膠鞋。嗱，鞋咧就好重要。我好細個嗰時，我聽到有啲人講啊，我呢個我成日都記住呢樣嘢。佢話嗰啲人講話許冠傑嘅老豆啊，唔知咩成，佢哋嗰陣時佢哋乜都唔注重對鞋。咁啊注重對鞋咩？一定要買嗰對鞋咧係要好嘅咁樣。咁我諗下，咦？我而家即係了解到接地氣之後，我先諗下話，其實你睇下好似你翻工啊，或者好 serious 嘅環境入邊，個個都着皮鞋㗎嘛。咁點解着皮鞋咧？咁原來喺個商場或者喺任何嘅呢個環境入邊，你能夠接到地氣咧，你係優勝好多。你係借助到大宇宙嘅能量。我哋練功夫都係，如果你站樁嗰陣時，你着對草鞋或者布鞋，總之係接到地氣嘅鞋，你嘅功力會唔一樣。咁因此咧就唔單止係咁啦，健康嘅因素，若果你身體入邊成日都有咁多宇宙大地嘅好嘅能量充滿咗喺你自己身體入邊嘅時候咧，你就 OK 嘅啦，你就會好健康。咁因此咧就大家盡量將接地氣呢個 concept 融入喺自己嘅人生入邊，好冇？
咁我如果冇咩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咁我就好快脆就會將個錄影咧就傳俾大家。咁啊，等你慢慢可以繼續去收看。咁我仲會抄翻嗱，想當年阿 Doctor 唔係 Doctor 阿 Clean Ober 佢第一個 video 係講關於接地氣嘅，睇下我點樣 send 埋過嚟俾你各位睇，好長嘅個幾鐘頭，你慢慢欣賞，好冇 ？OK， 好啦，多謝大家嘅捧場。咁我哋下個禮拜好快脆眨下眼，幾日之後，下個禮拜又見啦。OK， 多謝晒。多謝。多謝 Sharon，多謝咁多位，拜拜。